前講咧，我係提及咧，曾經睇過呢個Philip Yancey 嘅 What's So Amazing About Grace 呢個視頻嘅短片。咁佢嘅末段咧就係講到咧呢個恩典點解咁奇妙咧？其中一個咧就叫 compassion， 即係同情，或者叫憐憫啊。憐憫咧係基督思想愛嘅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嘅。不過咧就係講憐憫人喎，就唔係憐憫自己啊。耶穌從來冇叫人憐憫佢嘅。咁正所謂咧，傷心就留給自己呢個係憐憫同埋幸福咧就送與他人啊。咁人生咧就不留都係苦嘅咁我哋只能夠默默承受背起十架咧就與耶穌即係與呢個痛苦同行啊。近日咧就聽到有位咧呢個講道人咧經常講道時咧就係講佢點樣苦例如話嗰個太太又癌症死咗啦佢個細女咧又天生有咩缺陷啦天生有缺陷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應該係俾多啲憐憫俾多啲幫助俾多啲愛錫唔係時不時咧就攞佢出嚟示眾佢都係人嘅喎，佢聽到又唔知有咩嘅感受咧，而且我覺得就唔係憐憫啦，應該叫做呢個博人同情咧就多啲。